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小朋友，你觀察下圖片，又估下今日個故事講啲咩㗎？你講得好啱啊，就係關於你隻小狗同埋呢個小妹妹嘅故事。呢個小妹妹叫做阿妹，嗰隻小狗就叫做阿哥。妹同阿哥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呢？快啲嚟聽下啦！愛護動物系列，阿妹愛要輕輕的，圖文1、2、3老師。阿妹係一個好有愛心嘅小朋友嚟㗎，佢好錫身邊啲朋友啦，亦都會好錫身邊嘅貓貓狗狗，對住啲花花草草，亦都會好溫柔咁細細力摸佢哋，因為阿妹都會好驚會整痛佢哋啊。阿妹對住貓貓公仔，又會好細力、好細力、好溫柔咁樣摸摸佢，幫佢抹乾淨個面仔，梳翻靚個頭仔。但係當阿妹對住佢最好嘅好朋友狗狗阿哥，就成日都好大力啊！阿妹有一日見到阿哥好大聲、好興奮咁嗌阿哥：阿哥啊！好痛啊！單止咁啊，阿妹對佢最鍾意嘅阿哥會好大力咁拍拍拍佢個背脊。唔好再打我啦，好痛啊！又會好大力、好大力咁攬到阿哥，攬到實一實，阿哥唞唔到氣，好辛苦啊！阿妹細力啲啊，我唞唔到氣啦。所以阿哥有陣時都怕咗阿妹啊，佢唯有靜靜雞咁行開，離開啲，走遠啲，離阿妹遠一啲啊。但係阿妹仲係好唔明白，點解阿哥行咁遠嘅？佢唔鍾意同我玩啊！去到第二日，今日係好開心嘅日子啊！阿妹同阿哥一齊去公園玩啊！阿妹執到一塊好得意嘅樹葉，想拎俾阿哥睇啊！點知阿哥嚇到即刻彈開啊！阿妹見到即刻眼都紅埋，想喊啊！阿哥唔同我玩啊！阿哥唔同我玩啊！媽媽見到都行過嚟提醒阿妹：阿妹，你對阿哥要細力啲、溫柔啲啊！如果唔係，你成日都整痛阿哥，阿哥會怕咗你㗎。去到第二日，阿妹喺屋企玩得好開心啊！佢又跑又跳，走嚟走去。阿妹見到阿哥，好想攬住佢，於是佢跳到好高，想攬住阿哥啊！阿妹又唔記得對阿哥要溫柔啲啊！佢又跳咗落阿哥身上，砸親阿哥啦！佢見到阿哥咁痛，佢都好擔心阿哥，亦都好唔開心啊！對唔住阿哥。阿妹諗起之前媽媽教過佢啊，對阿哥要溫柔細細力，唔可以咁大力㗎。阿妹記住咗啦，所以佢行過去阿哥度，好溫柔細細力咁摸阿哥。妹同阿哥講：對唔住，我要溫柔細細力。哥聽到覺得好開心，因為阿妹終於識得好溫柔咁細細力咁摸佢，唔會再好大力咁拍佢啦，而係好溫柔好溫柔咁摸佢。阿哥見到阿妹咁溫柔，佢都好開心咁樣跳舞啊！媽媽見到阿妹可以咁溫柔咁對阿哥，都覺得好開心啊！阿哥同媽媽一齊都送個叻讚賞阿妹。
阿妹佢今次又想去攬住阿哥啦。小朋友，你估下阿妹會細細力定係好大力咁衝過去攬住阿哥呢？梗係細細力，好溫柔咁攬住阿哥啦。因為阿妹都好錫阿哥㗎嘛。阿妹而家仲會好細力、好溫柔咁攬住阿哥，等阿哥可以舒服咁唞氣。你兩個溫柔咁樣攬住睇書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 IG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講你知。